人嘅惡行，每一日向大家宣佈，直到佢投降為止。好唔好啊？嗱，我話你聽，阿門一出手，必定係驚天動地嘅。任何罪犯都逃唔過我嘅法眼。咁你聽踎街都得啦，唔係踎監。踎監我就令你即係唔可以令你踎監啫，但係踎街又可以喎。嗱，你邵大夫一定唔可以喺 YouTube 呢度生存。我話嘅，我今日就同你講啊，邵大夫，你啊唔好再叫我契爺啊，我冇啲咁嘅契仔啊，我都冇啲咁嘅契弟啊，你做我契弟都冇資格啊，知唔知啊？真係，我見你咁嘅身材都見到都憎啦，係咪？仲有個地中海喺上邊，哇，仲有咁鬼核突。而家阿門咧要出手啊，兩隻手我唔使提供證據嘅，我而家就係日日唱你吹人咁你睇下你奈我咩何係咪？我又唔怕死嘅，我又唔怕告我又唔怕坐監嘅，我亦都唔怕賠錢，因為我冇錢啊嘛，你咪告我啊，係咪？告我誹謗咁咪得咯，係咪？你見啦，我都係好言相勸咧，我好多次我係勸佢，你好好做 YouTube 啦，你嘅條件你係可以做得好出色嘅，但我真係由衷咁樣講嘅。你見第二個我唔係咁講嘅，係咪？譬如二手飯，我完全睇唔起佢呢個人嘅，一個廢柴嘅，係咪？二手飯一個廢柴，我係勸咗阿邵子峰好多次，我唔係話面對面勸佢，又話我喺我嘅直播都講咗好多咧苦口婆心嘅說話。即係我話你既然你喺娛樂圈咁多經驗，識咁多人，亦都叫做有啲名氣啦，咁你有咁多經驗係咪？咁點解你唔好好地去做呢個節目咧？佢即係佢今日有成績啦，即係話我喺後邊影佢，咁佢都知道佢冇辦法阻止我嘅。但佢離開咗之後，話少我老母喎，佢真係唔知我阿媽已經走咗，同埋我阿媽到而家咧已經唔係102歲，都103歲㗎啦，103歲啦。今晚我阿媽就嚟揾你我阿媽嚟揾你傾偈嘅，係咪？睇下你有咩感覺，係咪？咁唔知到時邊個係邊個嘅契爺啦，係嘛？我就唔係你契爺，變咗你係我契爺，係嘛？即係咪叫做繼父，係咪？初鳳鳴今日見到我咧，佢又粒聲都唔敢出嘅，佢都唔敢出聲。咁兩條友其實見到我，佢好似兩條蟲咁樣嘅啫喎，好驚嘅喎。我唔知點解啦，係咪因為我夠到大件頭係咪？佢先頭坐多地方啊，佢俾我坐咗啊，點解佢唔順氣啊？即係話佢坐喺度就俾人趕，我坐喺度就一路影，又冇人理我喎。咁佢叫你咪唔順啦，係咪？即係咁個問題就係你嘅對手太多啊嘛，咁人哋對付你又唔會對付我嘅。講真，就算有人認得我，佢兩個認得我啦，佢認得我，佢都唔敢嘅喎，佢完全唔敢嘅喎，係嘛？即係咩阿 Sir 話唔好影啊咁樣，阿 Sir 叫你唔好影啊，冇叫阿門唔好影喎。喂，如果我影係犯法啊，經過嗰啲阿 Sir 都拘捕我啦，係咪？即刻拍我入去啊，跟住韞我48小時，係咪？然後我係預咗會嘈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咩準備都有嘅。咁但係佢兩個咧就好似縮頭烏龜咁啊，應都唔敢應我喎，都唔敢望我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我企喺佢哋面前咧就係一個巨人，阿大夫咧大概就係去到我下巴嗰個高度嘅啫，即係佢望我，佢要臥起個頭嘅，即係佢臥起個頭好辛苦，知唔知啊？咁我話你唔使臥起個頭啦，係咪？你望住我個胸嚟到講嘢咪得咯，係咪？你諗下大夫第日如果光咗頭咧，係咪好似一隻雞蛋咁啊？係咪？佢又矮又肥，佢真係又矮又肥嘅喎，佢係打橫生嘅，知唔知啊？呢個咧又係叫做漸育還生。所謂漸育還生咧，就係正常人咧就係4方8面咁樣生長嘅，佢又會長高，又會咧變闊，係咪？着咗一年都唔使臭死你啊！佢有換褲嘅，不過即係着親都係賴屎褲咯。點解會着賴屎褲咧？因為佢裏邊咧就要攬成人尿片嘅。攬成人尿片咧，你就唔可以太緊嘅，太緊咧你就箍得好緊要嘛，同埋咧太貼身咧就會現咗出嚟嘅。咁所以佢點解會着賴屎褲咧？就係鬆身嘅褲，咁佢嗰個尿片咧就冇人覺。阿門今日咧就決定，我要爆你大鑊每日將你嘅惡行同大家宣佈，同大家分析佢係點樣大家嘅。而家就插你邵大夫真係呢個邵大夫你以為你甩咗身你以為好勁係咪？我咁樣帶你叫你嚟差館同我一齊入，你兩個都唔敢入。我話你聽，你今日只係噩夢嘅開始啊！我呢個人就中意做合事，我係中意將一啲衰人嘅衰嘢揭露出嚟。你越唔認錯，我就越放大。我係夠大聲，我係話俾大家聽，邵大夫絕對唔係一個好人。聽清楚。